今日同大家講一講中五 M1 入邊嘅第10.3，你今日測個 Quiz 4嘅答案。咁見到你哋今日測 Quiz 嗰陣都已經個樣好惆悵啦，所以專登發翻條片俾大家去講一講解翻嘅。好啦，呢度同你講啦，咁呢度第一題咧就話有33隻白貓啦，12隻黑貓啦，25隻啡貓啦，同埋50隻係 mixed colour 嘅，即係幾隻顏色撈埋一齊嘅。咁同你講 according to the statistical reference 咁樣啦，the probability they have long hair 係呢幾個啦。咁所以其實你留意到就係白貓嘅就0.6啦，係 long hair。0.2咧就係黑貓啦，0.5就係嗰個啡貓啦，0.1就係嗰個混色嗰隻貓嘅長頭髮嘅情況啦。咁所以你可以留意到嘅就係乜嘢咧？Total cat 咧就係82隻啦。好啦，呢度你可以寫翻晒出嚟啦。記住做任何嘢都好，寫翻晒啲 conditional probability 出嚟。你寫晒出嚟嘅話，你就好容易做得到噶啦。我呢度留意一下啦，因為已經前提係知道佢係白貓啦、黑貓啦、啡貓同埋mix 埋一齊嘅貓嘛。咁所以全部嗰啲都係 given that 嚟嘅。咁全部 L 就係 long hair 嘅意思啦。咁所以你可以留意到就係PL given W、PL given B、PL given Brown、PL given Mix 分別係0.6、0.2、0.5同0.1啦。咁呢個上面俾咗你噶啦。好似而家 Part A 問你啦，given that it has long hair， 而家問你係白貓同黑貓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呢度咧第一件事 given that 係 long hair 啊嘛，咁所以我哋要揾翻個分母係 long hair 先。咁所以 long hair 嘅話，其實個做法好簡單嘅啫，你就係 total probability 啦。咁所以你將我哋要抽中白貓嘅情況乘翻佢係 long hair 啦。咁所以33 over 120乘翻0.6啦。黑貓咁就12除翻120，即係嗰個揀中黑貓嘅 probability 乘翻佢個 conditional probability 啦。咁啊，如此類推。咁其實你可以留意到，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啲 intercept 嚟嘅。咁呢個係 L intercept W 啦，呢個就係 PL intercept B 啦。咁如此類推啦。咁樣啦。咁所以你可以留意到呢啲情況之後咧，咁你知道 long hair 嘅probability 就係呢個啦。咁之後啦，咁分子呢一度咧，咁你留意翻啦，我哋係同時間要 long hair 得嚟要係白貓同黑貓啊嘛，咁即係代表兩個情況都要晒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要邊兩嚿咧？我哋就係要呢嚿啦，白貓啊嘛，同埋黑貓呢兩嚿擺喺分子度 OK 啦，因為呢兩個係同時間存在，佢係長頭髮加白貓啦，長頭髮加黑貓，咁所以呢兩個要擺喺分子度。咁下邊 PL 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其實佢答案呢度寫嘅分子呢嚿分母記呢嚿嘢，其實就係一個397除翻1200嘅啫。好 Part B 啦，Part B 同我哋講啦 ，given that 佢冇一個 long hair， 佢係一個 mixed colour cat， 咁即係代表啲乜嘢咧？嗱，呢度有少少移錯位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個分母咧 given that 佢唔係 long hair 啊嘛。咁其實如果你平時做開，你跟開我咁樣做嘅話咧，其實只不過就係一減翻呢嚿嘢就係一個唔係 long hair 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度咧，你寫如果你上面係計咗 total probability 嘅話咧，其實你下邊呢個分母咧，你直接寫1減397 over 1200就 OK 啦。好，之後分母啦，分母就係咩啊？分母就係要佢係 mixed colour 嘅 cat， 但係唔係 long hair 啊嘛。咁所以你可以留意到啲嘢就係咧，佢呢度0.1呢一個咧，你將佢一減咗去嘅話咧，即係變咗0.9啦。0.9其實就係佢唔係 long hair， 但係 mixed colour 嘅 cat 啊嘛。咁所以喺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留意到咧，就係呢一個咧，就係我哋分子要嘅嘢啦。分母就係一減翻397除翻1200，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呢個0.5604啦，就係咁啫。呢一個好，咁呢個第一題啦。好，第二題啦，第二題係難少少啦。第二題咧就同佢講啦，而家咧就話有個 test 可以 check 到嗰個病毒啦。咁而家呢度第一句有啲難理解嘅，同佢講啦，個機會咧。佢係原本係一個帶菌者嚟嘅，但係嗰個檢測咧測到佢係一個唔係帶菌者嘅話咧嘅 probability 同佢原本係一個唔係帶菌者，但係檢測到係一個帶菌者嘅情況，個 probability 係一樣嘅，都係 X%。嗱，我講一次啊，你原本係一個帶菌者，
但係做嗰個 test 咧 test 到你唔係一個帶菌者嘅 probability， 同你原本唔係一個帶菌者測到你係帶菌者嘅 probability 係一樣，都係 X%， 就係咁啫呢一句。所以但係頭三行呢度有啲難理解㗎。好，之後同你講啦 ，5% 嘅人口喺呢度咧係真係帶菌者嚟嘅。跟住之後啦，我同你講啦 ，the probability that a person randomly picked from city is actually a carrier， 即係代表啲咩咧？佢同你講啦，實際 given that 佢係一個 positive result 嘅，而佢真係一個帶菌者嘅 probability 咧就 25% 啦。我而家問翻你 part A， 好啦，呢一度其實你上面嗰呢啲全部 highlight 咗嘅嘢咧，已經可以幫你畫到個 tree diagram 出嚟啦。係點樣咧？首先 H 我就講咗佢係帶菌者啦 ，T 咧就係 positive result。咁所以啦，呢一度一開始呢一度咧就係 H 係帶菌者啊嘛。咁而個城市入邊有帶菌者嘅人係5% 啊嘛。咁所以0.05啦。咁佢嘅相反就係唔係帶菌者啦。咁所以0.95啦。好，之後佢係帶菌者，佢做咗個 test 啊嘛。做咗個 test 嗱，原本佢係帶菌者，但係測到佢唔係帶菌者咧，係 X% 咪一個錯誤。咁所以呢度咧，佢係帶菌者，佢係 negative result 嘅，就係 X% 啦。咁佢嘅相反咪1減 X% 咯。如此類推，佢唔係帶菌者，但係測到佢係帶菌者，即係有錯誤啦，就係 X%。佢嘅相反係 negative result 嘅話，就1減 X% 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個 tree diagram 可以幫到你㗎啦呢度。跟住 part A 啦，佢揾翻 X 啊嘛，咁就係後邊呢一句25%可以幫到你啦。25%啱啱講咗啲咩啊？就係話佢係帶菌者，佢話咗俾你聽，佢已經係有 positive 嘅 result 噶啦，而佢真係帶菌者啊嘛。咁所以咧個分子咧就係佢係有 positive result，而佢真係帶菌者嘅話咧，就係0.05乘翻呢個1減 X% 啦。因為呢一條路係真係帶菌者加佢 positive result 嘛。好，分母就係 given that 佢係 positive result， 咁所以 positive result 條路係點樣啊？就係呢條路啦。佢係帶菌者，佢有 positive result， 同埋佢唔係帶菌者，但係佢有 positive result， 就係呢兩條路啦。咁所以個分母就係0.05乘1減 X% 啦，加翻0.95乘翻 X%。咁所以其實你可以留意到呢一度咧，就係我啱啱講嘅呢一條路啦。分子咧就係佢要係帶菌者，而佢有 positive result 嘛，就係呢條路啦，就等於翻25% 啦。好，咁所以到啦，通分母啊嘅計啊，就可以 solve 到個 X 咧就係150/11啦。好，之後 part B 而家同你講啦 ，given that 佢有 negative result， 咁即係咩啊？即係代表佢係個分母係 negative result 啦。given that 啊嘛，所以條路係點樣啊？就係咁樣啦。佢係帶菌者，但係 negative result， 同埋佢唔係帶菌者，佢係 negative result 呢條路。咁所以你見到0.05乘 X%， 0.95乘翻1減 X% 就係個分母啦。好，跟住佢要係 non-carrier， 即係佢唔係帶菌者，而佢真係 negative result 嘅話，咁佢條路就係下邊嘅一條路啦。咁所以留意到啲乜嘢咧？就係嗱，而家我將啲 X 寫翻晒落去啦。嗱 ，X 嘅話咧係150/11% 啊嘛。咁你撳完計數機嘅話，應該出到係3/22嘅。咁呢個將3/22寫翻晒落去個 X 度啦，咁所以呢度係3/22啦，3/22啦，咁佢嘅相反就19/22，19/22。好，所以啦，啱啱講到明嗰條路啦，分母係 negative 啊嘛，咁所以係呢條路啦，同埋呢一條路。分母佢話個分子就係話佢唔係帶菌者，同時間係 negative result 嘅話，就係下邊呢一條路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見到係95%， 0.95乘翻19/22啦，除翻啱啱嗰兩條路加埋一齊，咁但係我就0.9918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兩題 Chris 咧，其實你書係做過嘅，咁純粹就係想拍翻片話翻俾你聽，啲字眼上係唔同咗，咁但係其實佢個做法都係話 tree diagram 或者 total probability 之後去用翻 base variance 去計翻就 OK 啦。話 tree diagram 好緊要，或者 tree diagram 你就可以睇到好多嘢噶啦。好，咁所以呢一個 quiz 4嘅 answer 嘅講解就去到呢一度啦。